Hello，大家好，又係我中英 channel，繼續返嚟我哋嘅單人嘅 Minecraft 生存嘅系列。上一集就整咗隻雞，哇！雞一望佢就即刻生個雞蛋出嚟，咩料？雞就係捉咗呢個雞，起咗呢個屋企俾佢，同埋起咗一間好簡陋嘅屋俾我哋住嘅。我就私底下抽到啲時間嚟，就喺屋企裏邊做咗啲輕微嘅裝修。呢個就係陷阱啦，嗰啲怪嘅。我換翻啲火把，太黑啦，大家睇下。就係呢度，呢間就係瞓覺房，都有道門，費事嗰啲僵屍爆咗門之後入嚟。之後再整，我就諗住喺呢邊掘，喺呢邊再掘深咯，幾格，就做一個俾我擺嘢嘅地方，即係擺啲箱嘅地方，都係好黑。不如直接索性燒咗道門，拎呢對門嚟做。甩機啊？有冇？喺邊呢？整咗一個箱先，木頭整兩個，之後用嗰個叫咩啊？道門冇得燒啊！之前我記得有得燒，放晒啲樹苗入去啦。喺呢度就擺箱，掘埋呢邊。我傻咗，唔係依家，係依家。咁樣我哋就要上去。間屋企係咁。一開始我哋起咗依格9格嘅屋，之後就我哋向地下延伸，單釘咗一個石頭唔好睇，挖咗佢，就咁樣啱啦，咁就靚。嗰邊都係。泥土只係拎嚟疊嘅。No！ 喂！No！ 水災喎！應該燒好啦嘛？係邊個？唔係呢個？呢個？唔係？我記得有燒啊！一條木板加一個木炭或者煤嘅話，就可以做成火把㗎。我覺得手機版方便過電腦版。電腦版就係要即係點呢？即係要自己砌嘅。手機版直情喺度撳之後，即刻就可以，即刻即係唔使整。留返一個，我唔咪整多啲好，整多一個，整多啲好。睇下先。再鋪上一格就要呢度呢啲開咗窿佢先得，唔係嘅話佢開唔到。咦？點解喺度嘅？爆咗佢！用返適當嘅工具真係好。上邊嗰格就係可以擺食得嗰啲食物，上邊嘅大箱就擺工具。哎呀，擺工具
火把都計埋落去啦。礦嗰啲礦物同埋其他嗰啲方塊又擺晒喺度。咁就得啦，身上冇晒嘢。有時 Minecraft 嘅第3日啦，一天光就而家第3日，開咗個難度啦要。開難度啊！好難度。雞仔唔好喐啊！跌落死得。我個陷阱洞好似係俾自己用。睇下先，把木劍先。床就暫時未有，要3個羊毛加3個木，即係3個咁樣嘅木。羊毛我就有1個，呢個就係羊毛。木嘅話隨時都有。而家就係爭羊毛3，仲爭2個。俾我出去。希望冇嘢，關返佢先。Hello 雞仔，我係唔會殺你㗎，因為No， 你同我翻山啊 ！No， 我唔可以自己跌落去，自己跌落去等於送死。雞，點解你要死得咁慘？明明我自己殺佢，我記得係有狼。個狼 BB 啊！狼一打佢，大家知唔知係會點？佢哋會成嚟針對我啊！好痛！No！ 哇！扣1格半走咯！好驚啊！放唔放佢入嚟咧？放咗我要即刻走佬喎！走！What the No！ 佢幾時入嚟㗎？我仲以為佢唔入嚟。喺邊啊？屋企？我間屋企喺邊啊？我記得重新點好似唔喺度喎。我間屋企喺對面。喺嗰邊。眼茶有過去。要努力咁樣。希望隻狼走咗啦。隻狼係會殺雞嗰啲嘅，所以我都驚。好痛。走咗，走咗啦。佢唔會喺度啊？冇啲嘢喺度啊！呢邊有木頭。我記得啦，係鋪水啊。No！ 呢球滑咗去，放喺我屋企出邊嗰度。雞啦嘛！
復生咗啊雞！快啲去整佢先。小麥好似喺度。係啦，小麥加雞蛋。小麥啊雞，唔好走！雞仔，過嚟啊雞仔，帶你返屋企啊！今次我唔會打你嘅，入嚟啦雞仔。OK，呢度可以跑伏出去。冇雞，跑出去啦！喂，游水，呢個係俾雞仔游水，上邊就係唔知做咩嘅。總之我就留一格俾佢哋游水。引咗隻雞啊！雞蛋好少機率係會生到雞出嚟嘅。好，趁而家空閒嘅時間就揼下木，揼幾棵樹。No！ 搞掂，拎到。哇！嗰啲樹苗，呢啲全部都係樹苗嚟嘅。樹苗長出那麼大的樹。啱啱咩聲啊？唔夠高！No！ 唔夠高，點算好呢？唔理佢住啦，19嚿都夠喎。喺二邊放低啲木頭先。好，我自己都睇咗一次，我個自己狂咁喺度整死自己即係自己整陷阱嗰個狂喺度用自己陷阱整死咗自己嗰個。去咗我身上冇嘢啫，嗰個係冇音嘅，我都唔知點解。喺呢度我要 say 聲 sorry， 喺上一條片嗰度。我要跑啊！我覺得個雞仔好得意，跳咗上嚟嘅。What？ 又係你隻死狼，你預備食屎！你隻狗打我打得咁 happy 啊？係唔係啊？食屎你！開定門先。打佢！你打中！哈哈哈！中晒！隻狼死咗啦！係啊耶！打我打得咁開心，呢下中啊！好啦，今條片好似冇做過嘢咁，好照舊。如果鍾意嘅話，記得訂閱我啦，係咁啦。咁今條片到呢度，拜拜啦。被狗整死嘅感覺真係唔好。